係梁澤宇，我係《少年消失的魔術》嘅編劇。咁好高興今次同流嘅藝術總監鄧偉傑就邀請我參與呢個計劃啦。咁《少年消失的魔術》係關於乜嘢嘅呢？佢係關於一個失去啦，同埋關係同埋成長嘅故事嚟嘅。咁一個叛逆期嘅中學生就面對緊佢媽媽即將要再結婚嘅日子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就決定去揾翻佢一個消失咗一陣子嘅爸爸翻嚟。咁同時咧，佢亦都面對佢嘅青梅竹馬將要離開呢個城市啦。咁喺追尋父親呢個過程裏邊咧，佢要面對家庭關係嘅變化啦、友誼嘅失落啦，同埋佢個人成長嘅挑戰嘅。咁呢個少年咧，喺呢個故仔入邊咧，佢要學識點樣去面對現實啦，同埋失去啦。咁繼而喺佢新嘅人生旅程入邊咧，學習點樣繼續去向前行。大家好，我係鄧偉傑，係同流嘅藝術總監。好開心今次獲得康文署嘅邀請啦，去負責2025-26年青年探索嘅高中生藝術新體驗計劃嘅。我哋今年所做嘅 program 咧，打算用一啲個人啲嘅方法去做啦。所以當中除咗有演戲嘅部分之餘，我哋都會加入一啲魔術嘅環節啊。希望令到大家觀賞嘅時候，覺得有趣，但係同時間咧有嘢可以反思。咁啊，今次我哋咧就邀請咗梁澤宇先生度身訂造寫咗個劇本，個劇名咧就叫做《少年消失的魔術》。咁裏邊講乜嘢嘅咧？咁當然希望你哋嚟睇啦，希望各位可以入到嚟嘅時候睇完有一啲唔同嘅回饋俾我哋啦。更重要嘅就係我哋其實想探索多啲咁多關於生命，尤其是各位都已經踏入一個大家都覺得你哋係成年人嘅階段啦。咁好多嘢都希望你哋會自己去諗個方法去解決啊，又或者係你哋會嘗試去建立自己嘅路向啊咁樣。咁所以呢個戲裏邊嘅探討呢，或者劇中嘅主人翁佢哋所遇到嘅事呢，會慢慢為你哋帶嚟歡笑之餘，亦都令你哋可能有一啲啟發都未定嘅。咁其實我呢，除咗係個劇團嘅藝術總監之餘，都係呢個戲嘅導演啦。咁所以喺個戲裏邊呢，最主要想表達到俾大家知道嘅就係我哋好多時咧有啲狂想嘅，尤其是你哋年青人呢，好多狂想噶嘛。當有一啲嘢唔中意嘅時候啊，你好想快啲消失咗佢就好啦。咁劇中嘅主人翁咧就曾經有咁嘅狂想，咁令到有一啲嘢消失咗。但係當佢消失咗之後咧，佢又發覺自己好想嗰樣嘢翻嚟。咁所以成個戲嘅歷程咧就係想透過一啲嘢去揾翻失去咗嘅嘢。如果你問我哋搞一個戲，咁我哋中心思想係乜嘢？個主旨係想帶出啲乜嘢？我諗珍惜係我哋往往都係失去咗之後先至會回想到嘅一樣嘢，我應該要珍惜多啲啊！如果你一路攬實佢嘅話，你唔會諗啊，我應該要珍惜㗎嘛，因為你已經攬住咗佢啦。咁但係往往就係我哋放棄咗啦，又或者真係失去咗嘅時候，我就點解我唔好好珍惜佢咧？好多 regret 喺度，好多後悔喺度。咁生命裏邊經常都會出現呢啲咁嘅課題嘅。咁生命教育咧，透過戲劇咧，我覺得可以用好多唔同嘅方法去表達出嚟。咁所以，如果你問我呢個戲裏邊最主要想講乜嘢，就係我哋點樣好好珍惜咯。